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美好人生研究所。你好，威哥。你好，雪兒姐。你好啊。雪兒姐，近排發生咗單嘢咧，我覺得真係好唔開心。係㗎，都有啲令人哋覺得好恐怖嘅一件事。我好想喺度大家分享下咧呢單嘢呢個 case 咧，其實係可以避免，但係咧就畢竟真係好不幸咧就發生咗。咁我哋之前都有啲片咧就講緊嗰個情緒管理嘅問題。啱啱我哋之前嗰兩段片咧就係講緊情緒處理或者情緒對一個人影響有幾深同埋幾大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翻去之前嗰兩段片又繼續睇翻我哋嘅頻道嘅。咁喺呢件事上邊咧，我覺得原來咧，我會覺得係個悲劇咯，威哥。真係悲劇嚟㗎嗱！正我哋出呢條片嘅時候咧，就咁啱真係有一個咁嘅 case， 即係真係鐵一般嘅事實嘅 case， 但係我哋分析翻，其實係真係可以避免嘅一個悲劇嚟嘅。係啊，所以我哋今次突發性去開呢個集咧，就係點樣嘅咧？就希望大家咧去處理好自己嘅情緒啦，或包括我同你啦，令到咧唔會再有啲咁嘅悲劇發生啦。同埋我哋喺嗰刻，如果大家當係發生喺你身上邊嘅時候，究竟你會點處理咧？你會係點樣去做咧？亦都會唔會係好似你當中好似某位而家被控謀殺嘅嗰位小姐咁嘅處理方法咧？咁我哋而家不如我哋一齊研究下。係啊，嗱，我哋不如講講個 case 嘅來源係點樣，即係個發生嘅情況。其實咧，我諗坊間咧鋪天蓋地都講緊呢件事㗎啦。譬如可能好多視頻啦，或者好多新聞啦，都會講咗。咁事緣都係兩位女士啦，喺香港仔中心度上咗個 van 仔啦。之後咧就係其中一位女士就係唔小心啦，就踩到另一位女士嘅腳嘅，踩到隻腳，係啦，係啊。咁之後上到去van 仔裏邊咧，直接去到華富村嘅時候，可能當中咧，我覺得可能應該有啲口角啦。其實個過程裏邊咧，我覺得已經係口角㗎啦，肯定有。係啊，因為可能因為而家個新聞報告裏邊嘅內容咧，就唔會好全面嘅，只不過講緊佢哋。因為佢哋仲調查緊嘅，我睇到啲新聞調查。因為香港仔到華富村嗰個車程咧係10分鐘到㗎啫。係。呢10分鐘嘅車程咧，其實我相信佢哋一定有口角。所以咧，去到即係離開落車嘅時候，咁而家被捕嗰位女士咧，就係即係叫反抗一下啦，唔甘心又踩咗一腳。咁事緣就係因為咁樣，大家就打起上嚟啦。咁坊間咧亦都有人講過咧，就係死者咧係拉咗嗰個被捕人士落車啦，落車之後就繼續打鬥嘅。咁直至到最尾就係而家被捕嗰位女士咧，就係情緒失控啊，咁令到嗰件事就係發生呢一個悲劇咯。佢仲要係濕頭，嗱我睇翻新聞啊，濕頭哥係跪喺佢個肚上邊，跟住捏住條頸啊嘛，再捏住條頸，捏咗幾分鐘。係啊，所以哇，你諗下呢啲咁嘅天氣咧，咁鬼悶熱咧，捏幾分鐘就結果就真係暈咗，跟住窒息就走咗啦。其實而家呢個悲劇已經發生咗啦，我相信對於死者嘅家庭啦，對於被捕人士嘅家庭啦，甚至乎佢哋本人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啦，同埋好大嘅變化咯。嗱喺度研究一下呢個，我想知咧，如果發生喺你身上邊咧，嗱，我哋做開即係美好人生研究所咧，我哋都係正面積極啦。咁但係我哋有冇脾氣咧？講真都有，一定有，每個人都有。咁如果譬如真係，如果你遇到有人踩到你啦，你會點做咧？嗱，其實人生我坦白講，我做咗咁多年人咧，呢啲咁嘅事情一定係有發生過，即係踩都好，碰撞都好。係。其實喺我嘅處理方法就係多數都係講聲對唔住算數，除非嗰個人真係咧喺嗰刻裏邊咧，佢走埋嚟唔知做乜嘢鬧試過嘅。但係我喺嗰刻我都係息事寧人，算數，得，冇問題。或者我唔小心踩到人，我都即時講翻個對唔住。即係喺嗰刻我無謂炒到咁大咯。即係嗱，即係呢個情況咧喺我身上係真有發生嘅，尤其是係啲地鐵啊嗰啲地方。其實咧，我發覺因為而家咧，點解我哋開呢個頻道？我真心講最大嘅原因就係因為我發覺社會好大壓力啊，個個咧都會好容易燥啦，好容易唔開心啦，好容易咧又會有啲負面情緒啦。其實正呢一件事就係發生咗，就係可能佢哋身受咗好多壓力，或者佢嘅心情唔好，情緒唔好，咁所以導致到咁大件事發生。我諗我真係冇諗過兩個女士打交係會打死人。嗱，我收尾睇翻新聞咧，原來即係叫做睇翻佢死者嗰個傷口，原來都幾多爪痕啊！係啊，好多就即係證明嗰日即係嗰晚咧個發生嗰陣時咧，
嗰個打鬥係幾激烈咧？其實正正因為女士打交咧，我諗有啲人可能睇輕咗嗰個嚴重性啊！即係咧坊間都有人講緊話冇人去阻止佢啦，冇人去勸交啦咁樣。其實我有啲奇怪就係其實當時條街又唔係話真係好夜，但係點解會冇人阻止嘅咧？即係我相信一定係有其他人嘅。其實有好多嘅變數啦，或者甚至乎好多人咧喺嗰刻唔敢亂嚟啦。有時因為女士打交咧，你行埋去咧，你可能有啲另一啲嘅，有時男士你唔會走去勸佢哋，驚佢哋有啲乜嘢嘅反告翻你啦。咁但係我覺得成件事咧，我哋都唔會去評價究竟邊個啱，邊個唔啱。最重要就係我哋點樣去控制好我哋自己嘅情緒咧。即係我上2集都講緊，其實你要先呼吸，深呼吸，唞一唞。有時贏咗場交，輸咗個家。如果以呢個 case 嚟講，贏咗場交啊，不過你輸咗一生。唔係，其實咧喺嗰刻你問我睇翻件事咧，如果佢落車嗰下咧，嗰個被告嗰個人，如果唔係踩翻佢，可能件事咧冇㗎啦，最多都係嗌下交嘅啫，係咪？但係因為你踩翻嗰下咧，佢正正就可能激發咗嗰個死者嗰個情緒咧高漲啦，就一拉個落車就打啦。嗱，一打嗰下咧。嗰啲無情力啊，或者係嗰個情緒高漲咧，其實我之前我哋都講條片就係、可能就係個30秒1分鐘嘅時間，跟住可能就係如果有武器咧，就一刀噶啦，即係咁解。其實咧，我覺得大家都當呢件事係一個警戒一下自己咯。有時咧，你唔知道咧，有啲咩掣你哋會撳得着嘅，即係好似咧有啲人咧對某啲嘅説話啦、某啲嘅用詞啦，你佢會撳着咗佢就會發癲噶啦。即係我可以講個 case 俾你聽啦。我以前有個同事咧，你千祈唔好話佢蠢啊，個蠢字原來對佢嚟講係好大問題喎。有啲人係㗎。但係我哋平時講嘅時候，你唔覺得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咧，即係你大家都要安全啲。即係咧，如果你有啲咩説話想話對方嘅，你都要了解一下佢究竟係一個咩人先至好立亂講咯。如果唔係就好大件事。明㗎。咁同埋咧就係我哋講翻華富邨呢個 case 啊，即係如果真係發生咧，我都邀請大家咧諗一諗，究竟喺嗰刻應唔應該發呢個脾氣咧？咁樣。嗱，應該咁講。嗱，件事就發生咗啦。其實嚟緊嘅人生裏邊咧，可能都會有類似啲事件發生喺大家身上。我成日都覺得咧，去到呢啲位咧，真係深呼吸，定一定。你無論去到一啲人多嘅地方又好啦，一啲譬如酒吧又好啦，咩地方都好啦，一遇到呢啲事咧，其實息事寧人。其實有陣時咧，少句聲或者講句對唔住，讓一步，正所謂退一步就海闊天空，係啦，真係可能成件事會扭轉晒。但係如果你繼續喺呢件事上面爭持啦，你一句我一句咧，撞下膊頭啊，哇，就嚟料㗎啦，好多嘢都。其實唔好淨係講人與人啦，譬如你有時揸車咧，揸車咧係成日都發生呢啲情況。喂，揸車又係好勞氣。即係咧，有時你做揸車嗰個。我哋講翻車裏邊先啦，你揸車嗰個，你隔離嗰個梗係好多嘢講㗎喎，跟住咧就撩起揸車嗰個情緒。但係你知道啦，揸車又要揸住顧及乘客安全，又要左鏡右鏡後鏡，又要睇下啲車嘅速度，其實嗰個集中力要好夠㗎。但係如果你話啊隔離嗰個人，有時你知啦，轉錯路口啊，做錯啲乜啦，咁啊又加多幾句，咁好多時你就會有呢個。明㗎，所謂即係所以呢啲行業咧，不論你揸飛更加嚴謹，即係個情緒管理。所以呢啲逢親啲職業司機又好，我識得有1-2個機師都好啦。所以機師嘅訓練咧，其實咧唔係訓練佢嗰個揸飛機嗰個能力啊，係訓練情緒，係嗰個情緒處理，情緒處理啊。佢成日都要 keep 住你嘅情緒處理，點樣去做測試，好緊要。我啱啱先睇完一段視頻，真係新鮮熱辣，就係喺旺角某個商場。有1-2 批男女咧，就係有個男仔撞到嗰個另一批嘅女仔咧，繼而口角嘅。跟住嗰個男人咧就走上去就梗係嗌交啦。跟住咧嗰個另一個批嘅男人嗰個女朋友咧就講聲對唔住啦。跟住個男仔講咗聲對唔住之後咧，成件事又唔同晒啦。我見到，跟住嗰個嗌交俾人撞嗰批嗰個男朋友咧就。咁啊得啦，你講咗對唔住就得啦，咁跟住走啦，咁啊，跟住結果就走，真係㗎。其實有時咧，真係點樣講咧？總之都係嗰刻，保護自己又好，保護其他人都好，即係鬧交打交其實唔好嘅。而家咧，尤其是咧，我哋咧好多人咧喺火車啊，我見好多次㗎
喺火車經常鬧交嘅。係啊，所以其實咁都唔係幾好咯。嗱，我都係咁講句啦，即係喺呢一件事上邊咧，希望各位真係學識一樣嘢，就係話真係退一步海闊天空。係啊，即係你鬧兩句好啦，即係就算係都，跟住就深呼吸。跟住就講聲，即係有陣時講聲對唔住，可能成件事就扭轉晒。或者甚至乎咧，如果當對方去挑釁你嘅時候，或者真係想嚟鬧你嘅時候咧，你將你嘅情緒降翻低，你唔好同佢對鬧，你大家停一停，就算點都好啦，你唔出聲都好過同佢。有陣時唔出聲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啊，你唔出聲再唔挑釁啊！嗱，因為坦白講，你唔知對方係一個咩人。你又唔知對方係咪有啲病咁樣之類。如果你可能某一啲字眼你講錯咗，或者一啲挑釁嘅嘢咧，令到佢情緒挑高咗，令到嗰件事成件事升華咗，跟住你自己又可能又唔知發生咩事咁樣，哇！大家都好 hyper 嘅時候咧，咁就好嗱，咁所以咧，即係我哋今集咧，其實同大家見面嘅原因咧，就希望大家咧，即係喺處理情緒呢方面咧，都要攞一啲功夫啦。我諗而家嗱，天氣又熱啦，好話呢幾日啦，35度、38度。其實天氣又可以令到人情緒又會高漲啲。咁另外咧，就係社會嘅壓力啦，好多嘅環境因素啦，令到大家咧都會有一啲唔開心嘅。譬如咧，你觸發到個情緒，令到你自己唔開心，你身邊人又唔開心，不如大家真係停一停，諗一諗，唞一唞，希望大家咧可以過個快樂嘅人生，唔好再有啲咁嘅悲劇再發生啦，係咪啊？真係，即係都係講句退一步海闊天空。係啊，咁情緒嘅處理、情緒嘅管理都係要大家努力嘅。要㗎。停一停，諗一諗，同埋咧可以俾自己慢落嚟，唔好咁快去發脾氣。有時啲家庭嘅糾紛問題更加成日會發生嘅時候咧，更加要 cool down個人。咁好啦，今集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可以有開心快樂嘅美好人生，唔會再有咁多嘅悲劇同埋啲唔開心嘅事發生。希望大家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多謝大家收睇，多謝大家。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啦，等我哋可以多啲人了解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裏邊嘅內容。多啲人睇到呢片咧，可以將正能量發放出去。好，多謝晒，拜拜。Hello， 大家好。如果喜歡我哋呢段片嘅話，就幫我撳個 like， 對我哋嚟講就係最大嘅支持啦。如果喜歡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頻道嘅朋友，請你訂閱我哋，撳埋個鐘仔，咁下次出片嘅時候，你哋就會知道，同埋會通知你㗎啦。